卡加里人第一次走入多倫多聖羅倫斯市場，發現人人口中嘅美食朝聖地，可能只係大城市生活其中一個幻覺。硬啊，黐硬，我搞唔掂，哇，唔掂啊，唔掂啊，有沙。Oh shit！ 你信我？我唔中意。今集同大家去多倫多另外一個景點聖羅倫斯市場啊！我哋好好彩啊，喺 Bercy Park 對面咧就揾到個街位嚟停車，可以順便睇埋呢個咁得意嘅公園啊！不過今日個噴水池冇開啊！你望緊咩啊？哦，原來係骨瓜。咁成個水池都係狗嚟嘅，唯獨是就有一隻貓。貓咧係唔會望嚿骨嘅，咁但係佢究竟望緊邊咧？呢度咧就有兩隻雀。我哋去緊聖 Lawrence Market。以卡加利計，今日嘅天氣係清涼，係唔係好凍嘅啦？體感2度左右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係體感2度，我又覺得好似係凍過卡加利嘅，可能係濕啲啊。但係咧有陽光咧，即刻個人又覺得開心翻啦。因為我哋一嚟到咧就落咗2日大雨。因為喺 Calgary 係好少落雨，雖然今年係落多咗雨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喺 Calgary 咧，始終唔係成日走出街啊。咁今日呢2日咧做翻遊客咧，咁啊 keep 住喺條街度咧，咁就覺得哇好靚氣啊，好靚氣啊咁樣。哇！咁快到咗遊客景點1，睇下啦，肚餓啦。哇！入邊有好多燒雞啊！我發現咗一樣嘢，多倫多無論係中餐定係呢啲咁嘅小食店，都係 prefer cash 㗎。呢個會唔會係椰撻咧？椰撻個 friend 太耐冇食過蛋撻，其實係咪咧？好似自己整過。你有整過啊？係個樣咧，高峰時期香港嘅 KFC 靚啲。驚你跌啊！唔會啊，好實啊！哦，硬框框咗。好硬啊！唔掂啊！佢唔掂咗咧，凍咗都算啦，硬啊！我搞唔掂，講唔到嘢。個味道 OK 嘅，如果熱嘅時候。哇！唔掂啊，唔掂啊！酥皮啊，超厚，硬。係好硬。掂到蛋漿嗰啲咧，其實嚴格嚟講佢唔係 egg tart，佢係 custard 嚟嘅。掂到蛋漿嗰啲咧，係變咗無窮無盡嘅伊韌。佢呢個嘅酥皮有啲奇妙，係完全唔使驚佢咧會散開。佢伊韌度係奇高，好硬咯，好豬牙。唔知聽唔聽到滑滑聲？硬脆，佢唔係好貴啫喎。以呢一個 market 計，你記唔記得啦？我早2日同你講話喺 Costco 咧，一箱嘅紅石榴啦 ，jumbo size 嘅，講緊圍翻6個幾一個咯。我呢度見到5蚊咯，即係4.99咯。係啊，仲可以買1個。點解啲雞胸可以咁大個？芝士店，好開心喎！聖 Lawrence Market 咧，其實係多倫多最古老嘅公共空間之一嚟嘅。最早可以追溯到1803年啊，嗰陣時多倫多仲係叫 York， 只係一個由英國人管治嘅細細啲嘅殖民地城鎮啦。周圍咧都係泥路啊、木屋咁樣，只不過係一個初階段發展嘅城市嚟。而個市場最初就係喺呢度開始噶啦。以前會有啲農夫啊同獵人啊拎住一啲新鮮嘅食材嚟呢度賣，係居民真正嘅生活中心。
亦都係大家交換消息、見下面啊、打下招呼嘅一個地方。後來城市越變越大，人口亦都開始增加，市場亦都跟住擴建啦、重建啦、再重建。中間亦都經歷過1849年嘅大火，將附近一大部分建築燒到差唔多冇晒，但係市場仍然留低喺原有嘅呢一個位置，而且佢仲由一個單純買餸嘅地方，慢慢變咗城市文化嘅象徵。時至今日，佢已經變咗一個地標，所有嚟多倫多嘅旅客呢，都要到此一遊。所以大家而家見到嘅聖羅倫斯呢，唔止係一個市場，佢仲係200幾年城市變遷嘅見證。由殖民時代到俾大火洗禮，到咗現代嘅重建，全部都喺呢度留下痕跡，係連住舊多倫多同新多倫多之間嘅橋梁。呢個 snack box 幾吸引喎，入邊有好多嘢都啱食喎，係除咗嗰條小黃瓜。唔中意，不過可能佢好食。好搞笑喎！呢行咧，呢間咧，嗰個燈箱咧係超級懷舊嗰啲嘅。哦，係喎。咦，有鵝肝醬啊！Just arrived from France 嘅喎。係啊，食好啦，好多人喺度食緊啊，好忙啊。條動線好混亂嘅，其實。因為大家都好想睇嘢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又會排隊，又會睇嘢，又會撈埋一齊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令到佢好似好熱鬧嘅。其實可以安排得好啲啲啦，啲啲就得噶啦。因為而家咧，佢 order 咧就喺裏邊嗰度嘅，會有工作人員，會有開號嘅專員就介紹話俾你知邊啲係咩味，邊啲係咩味。咁佢就會 recommend 俾你，你想食啲咩，你同佢講就得噶啦。咁好啦。佢就會揸住張紙喺度寫嘢咯，寫完之後再走翻出嚟俾錢，排隊就喺後邊。咁大家就會想像到嗰件事，揀完圖之後就要走翻出嚟去排隊。跟住排隊嗰時咧，可能咧有啲顧客咧就會想睇呢一啲啊，變咗就係排隊同埋睇呢啲就要搭埋一齊。跟住咧，身為顧客嘅我哋就出出入入啦。食嘢好新鮮，好耐冇食過咁新鮮嘅蠔。問題係有啲蠔殼，又係有少少，有海膽味，都尚算滑 creamy。海膽唔使試，你信我。我頭先嗌咗大家海膽唔使試，但係好似係6個幾。所以無聊可以試下嘅，甜唔甜啊？有沙。Oh shit！ 甜嘅。諗咁耐都有嘅。佢未去到極致嘅甜。嗯。咁啊，證明咗我話有沙係正確㗎啦。有沙有殼啊！呢啲係破壞咗成個食嘅 user experience 嘅嘢嚟嘅，即係沙同殼啊！我高要求佢皮嚇。咁唔甜啊，係好鹹。呢個係土耳其嘅軟糖。咁啊，叔叔話佢係最好嘅，咁我哋就試下啦。不過我會俾咗你試先。原來係咁樣嘅喎，玫瑰水。我接受喎，我覺得。我唔中意。你接受唔到都我喎。好啲嘛？我接受到。哇！真係應該係一小口咧就可以飲一壺水。呢一間都係一間好出名嘅麵包鋪。Fresh pasta。哦。佢喺度整緊真係。紫椰菜花同綠色椰菜花同黃色椰菜花都係6蚊雞咋。哇！好大個，你睇下。好大個，6蚊咋，大佬，即係3蚊雞，3蚊雞，呢兩樣係好驚訝嘅。你估唔到蜜糖都可以有間專門店，但係佢係賣廖思玲同
Tasmania 嘅蜜糖。冇嘢嘅，啱啊！最專門做得最好喺邊度啊？得呢兩度啦。三餸飯去到邊都有，一肉一菜13.98，如果係一個餸咧就10.98。呢個 OK 喎，好似好新鮮咁喎。覺得咯。但係咧，我哋其實喺呢度咧都玩咗2個鐘。冇錯啦，其實呢度好多嘢睇，所以我哋唔覺都行咗好耐啊。最後我哋仲試埋 Montreal Smoked Meat Sandwich 添，不過不失啦，冇乜驚喜咁。同大家行景點就行咗2集啦，係時候同大家走入生活啦。聽過好多朋友仔講咧，多倫多嘅消費係非常之貴嘅，所以我哋會同大家走訪各大嘅亞洲超市，睇下係咪真嘅，究竟係卡加里貴啲啊，定係多倫多貴啲呢？除此之外，正所謂民以食為天啊嘛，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多倫多食過啲乜嘢嘅餐廳啊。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。想支持我哋嘅話，亦都可以試下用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啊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呢度嘅芫茜有頭㗎。好餸喎！係咯，我頭髮最終會變成你咁，提早可以。唔係你話之前早就想頭佢咯，試下咯。而家一個對象睇得出嚟就係咁，就知道係咁樣就得啦。我而家好似電劇咁。